請問你知唔知乜嘢係拆書師咧？嚇？拆書冇，唔知，冇，即係唔知啦。拆書。咁你可唔可以即係 base on 你對每個字嘅即係意思，可唔可以即係吹下呢個工作，吹下15秒呢個工作係做啲乜嘢？做嘢。拆開啲書去回收。做嘢。可能拆新書，揾書，就係揾資料。將一本書唔同嘅頁數再拆開佢，再重組。做嘢。我諗嘅係瞓覺咯。做嘢。拆開書嘅包裝唔好。做嘢咯。停，咪再。我冇聽過呢個工作。拆書師嘅工作咧，主要係喺各大嘅書店入邊咧，拆開啲書嘅盒啦，然後將啲書擺上架，或者係你屋企嗰隻貓咧喺個書架入邊咧就玩爛晒你啲書，佢哋都叫拆書師嘅。講笑啫，其實拆書師真正嘅工作咧就係拆開一本書入邊嘅內容咧，分享俾讀者同埋觀眾，令到佢可以快速獲得佢想要嘅重點。